咁咧，首先嚟個自我介紹先。咁我哋由 Yulika 嗰邊開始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Hula Hula Pink 嘅粉紅色擔當 Yulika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酒紅色擔當嘅 Yanko。係，大家好，我係紫色擔當嘅子音。大家好，我係次紫色擔當嘅花花。係 Account 擔當 Yuki 嘅社交紅色擔當 Yuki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水色擔當嘅 Asuka。咁咧今日好開心咧，可以喺 RG 同大家見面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哋 Choco Pinky 嘅攤位咧會係喺 F01嘅喺嗰邊，係啦。咁樣福福你試下講嘢。咁6號咪冇事。幾多次？喂，有啦。咁樣咧，嚟緊咧就係我哋嘅今日嘅最後一首歌啦。大聲啲，聽唔到啊！係啦，咁就係啦。即打 call 嘅，大家一齊打 call。好啦，咁就耶！多謝晒。